依家互聯網咁廣泛係，譬如同 AI 有關啦，依家其實所有行業都會運用到 AI 嘅。即係其實唔用 AI 咧就會比較蝕底啊！依家好多啲 post 啊，無論你做咩行業都好，都要有 AI 幫你拍片啦，或者做宣傳啦，去 make noise，AI agent 去幫你做出嚟，都唔使自己做添。不過呢一 part 我都想簡單分析少少啦。有好多人都問用 AI 去睇相或者係 check 命理得唔得咧？咁我覺得都係得嘅，不過係單工單相咧，即係好似查字典咁啊 OK 咯。譬如你 check 個八字。你俾咗個出生年月日佢咧，可能用 DeepSeek 啦，咁 DeepSeek 係可能佢嘅軟件特別貨呢個命理咧，咁啊可能會準確啲啦。譬如用 Prompt 啊，或者用ChatGPT 咧，好多時你要翻 check，你最好用啲八字嘅軟件 check 清楚啲，如果唔係咧可能會出錯。當你嗰8個字係啱咗之後咧 ，check 佢嘅五行啦。木火土金水，咁你邊樣多與少，同埋應該做邊一樣嘢對你有利益嘅，你同埋性格本性係點樣嘅，都準嘅。但係如果你話 check 一個人一生嘅命運咧，唔得啦。譬如好似李嘉誠，你同李嘉誠同年同月同日同時出世，喺埋隔離張 BB 床添，咁你唔會做首富噶嘛嚇，因為你娶個老婆又唔同，你做嘅工作又唔同，咁所以咧。你個命運係唔係咁 check 嘅 ，check 唔到嘅。如果數字咧，今次我哋特別講數字咧，我會用身份證去反映。身份證咧就好似個八字啦，出生年月日時，咁睇到你人生嘅軌跡方向，各有個命運都唔同嘅。我舉個例啊，譬如咧劇本要行過呢條路，呢條路咧有個坑渠係開咗蓋嘅，咁本來嘅人生劇本咧就寫你會行下跌咗落呢個坑渠。咁刮親隻腳損咗啦，爬翻上嚟，咁點知坑渠啊有細菌啦，點細菌感染可能會切咗腳喎。咁同一樣嘅出生年月日時咧，都會有同樣嘅劇本，即係話你都會行過呢條路，遇到一個開咗蓋嘅坑渠嘅。咁但係會唔會跌落去，同埋命運會唔會要切咗隻腳咧？就個個都唔同啦。呢個就係運，即係有啲人可能係你未行到，就有個人睇見，喂老友小心喎，咁啊咦有個窿咁避開咗。甚至乎係你未行到，已經有人覺得哇有個窿咁危險嘅，好心嘅人冚埋咗。咁你照行，你都唔知道有個窿。咁呢個每個人嘅唔同嘅命運咯。呢個就係運啦。咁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五讀書六名七相八敬神九交貴人十養生，10樣影響你命運嘅嘢咧，即係話你算你嗰個人生劇本或者身份證號碼咧，就係嗰個人生劇本啦。第2至到第10樣咧，其實就係運。你可以改變嘅，我覺得電話號碼就影響嗰個運啦，就排第2。我根據過往20年嘅經驗咧，嗰個影響係有80%嘅。譬如風水咧都好強，古代嗰陣時咧可能會影響多啲啦。可能點解咧？因為你一出世喺嗰條村，到死都喺嗰條村，嗰陣時唔會成日搭飛機走嚟走去噶嘛。同埋以前咧風水皇帝擺咗風水都係為咗嗰個人擺，都係為咗個皇帝，所以佢走去邊度都受保護。但係今時今日咧，你擺咗風水咧，可能去咗旅行啊，或者你翻咗工啊，嗰度已經唔受保護。That's why 點解咧？風水師咧都會叫你喺 office 或者喺睡房嗰度擺，因為咧你成日喺嗰度就受風水保護咯。咁同樣地咧，電話號碼咧就係內裏嘅風水，即係個人內嘅風水咯。咁電話號碼咧就係你日日用住，影響你磁場最大嘅。就算你唔用，夜晚瞓覺咧，個電話擺個廳出邊叉電，你喺房裏邊瞓覺啦。但係電話裏邊嗰啲群組啊，嗰啲 group 嗰啲 message 叮叮等等咧，其實都影響住你嘅。我想 show 俾大家睇下一張圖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啲學生做嘅功課啦。咁呢個圖想話俾大家聽啲咩咧？其實主要就係想 point out。個人就好似個生果咁啦，你個電話號碼每日咧就咁影響住你。咁咩叫好嘅數字咧？呢個簡單俾呢張圖大家睇下先。呢張咧見到藍色同綠色就係代表 lucky 嘅 number 啦，紅色同埋黑色就係一啲唔好運嘅數字啦。簡單講咧，嗱財運就同錢有關噶啦，咁就唔係淨係財運先有錢嘅，譬如成功啊、貴人啊呢啲都有錢嘅。就算even黑色呢個多變咧，都係屬於有錢嘅。藍色、紅色就係一個好一個唔好啦，但係其實佢哋係會有個對稱嘅。譬如財運同變化其實同一組嚟嘅，成功同埋將領都係同一類型嘅，貴人同埋桃花都係同一類型，復位同突發都係同一類型。一種咧就係 positive 好嗰方面影響你，
另一方面咧就係壞嗰方面影響你。舉例咧，譬如你公司有兩個同事，一個佢電話號碼裏邊好多成功嘅數字，另一個咧就有好多將領嘅數字。咁喺表面上，就算你算佢個命咧，可能佢個特色啊、個人性格啊、學歷啊、對人處事啊、工作能力咧都差唔多嘅喎。但係升職加薪咧，永遠係成功數字嗰個，將領數字嗰個咧冇運冇得升。就算老細可能話人哋做得耐啲，俾人升咗先，下次到你，下次都係冇佢份嘅嚇，因為呢個就係運，冇運就係冇得升，同運有關。好啦，講翻正話咧，磁場咧反映嘅財運就同財有關啦。成功數字咧，即係佢做乜嘢方面都係比較順利，不過咧要付出嘅，要自己去爭取，唔係送上門嗰種。有啲人係送上門啊，你唔使點做，好似都自然都成功喎。佢唔掂都有人幫喎。呢種咧就係貴人數字啦。如果貴人數字多嗰啲朋友咧，就係有呢種能力啦。佢就算去餐廳度食嘢啊，留低咗電話，隔咗一日轉頭翻去都可能個老闆 keep 翻留翻俾佢。咁伏位亦都好 stable， 好穩陣，各方面都好好啊，好完美，好圓滿，咁亦都係屬於好嘅。不過如果佢本身太多伏嘅人咧，即係佢本身個磁場太多伏，咁個電話有咁多伏咧，就可能會唔夠 aggressive 啦，比較停滯，好多嘢都咁啊，冇唔好嘅。不過如果係 aggressive 嘅人，咪覺得唔好咯。不過如果佢本身先天磁場即係身份證號碼都多伏咧，佢自己都唔想 aggressive 噶啦，佢 stable 嘅啫想。好啦，咁桃花數字咧就同感情有關啦，感情受傷啦，因為紅色屬於唔好啊嘛。呢個桃花咧就唔係一定係男女關係嘅，呢個感情受傷係同親人有關啦，即係父母啊、兄弟姊妹啊、仔女啊、死黨啊都會get hurt 嘅，會受傷。到將領咧就係一啲比較強勢嘅人，亦都係固執唔肯變，本身都係唔聽人講啊，即係大男人大女人啊。咁所以內心都係比較孤獨。咁佢本身係兩葉插刀啊，都係做朋友 OK 嘅。但係如果同佢合作，好多時都會得個拗撬。如果親人咪可能冇偈傾咯。咁呢個都係屬於唔好嘅磁場啦。唔係佢嘅人本身唔好，係佢嘅運唔好啫。咁突發咧，話明突發啦，同破財有關啦。呢啲都點會破？點解破咧？都係同啲意外啊、病痛啊、突發性嘅破財有關。咁黑色呢個係最恐怖嘅，多變。咁無論係感情啊、事業啊、健康啊、財富都會 unexpected、uncontrollable 地失去。佢可能會好有錢嘅，但係會突然間冇晒。數字就有先天性同後天啦。先天就係好似人生劇本啦，譬如身份證號碼啦，或者你出生年月日咧，睇你八字啊、紫微啊嗰個盤啊，咁就等於你條命嗰條線啦。咁人生咧有起有落，即係如果人生劇本係高潮嗰陣時咧，就算你住嗰間屋個風水好差，或者電話號碼好差咧，都冇事，都會平穩度過嘅。咁當然你有運啊，更加彈起添啦。好多人上咗岸，譬如好多老闆咧，發咗達嗰啲，其實好多人以為佢一世都努力，其實唔係嘅。佢用幾年時間就上咗岸，唔係一世嘅努力佢得翻嚟。咁個重點咧係人生有起有落啦，到落嗰陣時咧先至瀨嘢嘅。即係你人生係喺高潮嗰陣時，你注意個風水唔好，電話號碼差都冇事嘅。跌咗落嚟，人生低潮，個電話號碼又唔好，喺呢度先爆出嚟嘅。嗰陣時先至可能絕症啊、意外啊、開刀啊、病痛啊、破財啊、做生意啊、失利、投資失利啊、離婚啊、開刀都喺嗰度爆晒出嚟嘅。咁所以咧，如果個電話係號碼有呢啲情況嘅話咧，最好改咗佢啦。仲要喺個人生低潮之前改，因為譬如好似就話生果嗰個圖案咧，你裏邊都變爛啊，裏邊爛咗出嚟之後改都冇得改啦，係咪？咁所以嗰個人生未去到谷底嗰陣時改咗好啲，改咗之後咧。本來喺人生高潮都唔差嘅，個運再加埋上去，咪即係彈氣咯。咁如果預先改咗咧，本身有啲病痛啊、意外啊或者破財咧，就可以得到化解啦。磁場啊，本身嗰個人係先天嘅內在磁場係最強，電話號碼就係後天嘅內在磁場咯。咁風水啊同埋其他環境就係後天嘅外在磁場。咁個強弱關係咧，就個人最強，電話號碼就係運氣嗰方面，風水咧就係外在嗰方面。好，我哋嚟一個 break 先。咁我哋咧有11萬個 data 咧，400幾人參與咗超過20年啦。
咁 follow 出嚟咧，我哋研究到其實嗰個電話號碼咧，配合你個本命先天磁場嘅，真係會影響你個運80%嘅。咁乜嘢係先天磁場咧？就係身份證號碼、出生日期呢啲咧，就同你嗰個八字或者係睇紫微咧，算嗰個出生年月日時嗰4條柱。嗰個命盤出嚟一樣啦，咁你算到係睇到大約有啲咩發生，就好似我就話講嗰個人生劇本啦。個劇本定咗，你要行嗰條路，遇到一個開咗蓋冇冚蓋嘅坑渠咁樣，咁會唔會跌落去咧？就係嗰個運影響啦。有冇運咧？可以喺電話號碼度睇到你嗰個運勢。咁你個運勢咧，可以根據個本命，譬如有啲乜嘢好與唔好，去化解咗佢，咁咪影響大約80%啦。咁你20% 都影響唔到嘅，佢改咗電話都呢啲通常咧同個 belief 有關啊，信念咧係有力量嘅。佢改咗，但係個心諗都唔知係咪得唔得㗎。咁其實嗰個影響都唔多咯。咁另外咧，常用嘅稱呼啊，譬如人名咧，我哋都係研究過，都有影響力嘅，大約5% 啦。咁通常都要常嗌個名啦，多啲人嗌你先 activate 到個名。譬如改咗個名咧，係冇乜人嗌咧，其實都係連呢5% 都用唔到啊。咁好啦，最後咧風水啦、車牌、門牌、銀行帳戶呢啲咧，影響大約15% 嘅。頭先講過嗰個數字表咧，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其實19年前咧都知道藍色、綠色係好運啦，紅色、黑色係唔好運。咁好多人就會揾晒藍色嗰啲，咁咪唔好運咯。咁啊其實完全唔係嘅，因為你一定要跟本命去破解你需要嘅數字先幫到你嘅。譬如咧，你揾好多財，咁你本身咧係冇財，咁你揾好多財落去咧。財亦都係代表巨門啊！咁古代話財多身子弱咧，其實係可以咁計到出嚟，咁會多病痛，同埋容易俾人呃。咁所以咧，首先要睇翻你先天能量同埋後天能量互相影響嘅法則啦。譬如你本身先天係有啲咩唔好嘅，點樣化解佢，同埋缺乏咩先加翻落去。咁舉個例，如果本身係先天磁場或者人生劇本咧，係會有意外嘅。可能有絕症嘅，咁你一定要破解咗佢先要財。如果你淨係揾好多財，咁其實嗰個意外絕症仍然存在咧，啲財都係只會破咗啦。譬如可能你揾咗好多財都愛嚟醫病咯，你自己享受唔到。咁你仲有一樣嘢咧，譬如你嗰個命人生劇本就係講咗咧，只可以幫你改好嘅啫。譬如你條命係唔係李嘉誠咁，係唔會變李嘉誠。唔係一定有好多人以為有錢咧就係好運，其實有錢未必代表好運，有錢亦唔代表開心，有錢亦都唔代表健康嘅。咁所以咧，改咗嗰個電話號碼，只係令到你人生嗰個條路咧更加暢順啦。譬如你係一個蘋果嚟嘅，就會令到你唔會跌落地俾蟲蛀，或者生得又甜又靚咁樣，一生都咁美滿咯。你蘋果就唔會變西瓜嘅，同樣西瓜都唔會變香蕉。好啦，你個電話號碼咧，其實可以消耗你一生運氣，咁呢個絕對係正確。依家有好多人咧，已經係睇你個電話號碼去評估你個人嗰個能力同埋可信性咯。咁可能有好多人覺得係已唔 fair enough 咁樣，但係其實我已經知道好多機構啊、好多公司請人咧，就會睇佢嘅電話號碼，同埋好多老闆咧合作嗰陣時都會考慮，呢個人會唔會蝕佢錢咧？同佢合作會唔會有運行咧？好，咁頭先正話講過咧，紅色、黑色係唔好噶啦。咁紅色咧都會喺各方面嘅影響你啦，譬如好似係感情啊、財富同埋健康方面。但係如果紅色再加埋黑色咧，就更加厲害嘅喎。咁一陣我哋有時間可以分析多少少。咁簡單啲講咯，紅色、黑色會影響你唔好嘅運氣，仲會滲透。唔好諗住，咦有機會會博好運咧，其實唔會。呢個惡性循環，好似正話啲生果咁咧，佢不斷咁樣去影響住你。今日未發，可能聽日先發，遲咗一日都爛晒。咁所以咧，嗰個根本根源咧，發現個電話有紅色、黑色嘅，簡單啲嚟講，就不如唔好要咗佢咯，唔需要 take 呢個 risk 咯。譬如好多成功人士都係，我唔識風水同埋命運呢樣嘢，我唔知啱定唔啱。不過既然你講得到嘅，我咪改變咗佢咯。我已經付出咗咁多努力，唔會俾因為少少嘅錯失咧，令到我失敗噶嘛，所以咪改咗佢咯。而且改咗都係。有咩影響咯？冇乜損失㗎，對大家係咪？反為有啲人咧，可能會因為你個電話號碼喺背後嗰度諗，咦，你值唔值得信得過咧？或者唔係你個人嘅問題，而係你冇乜運喎，同你合作可能會令到我蝕錢喎，咁咪好唔抵。
其實咧每一年都有我唔識嘅醫生嚟揾我改個 number， 咁我問佢點解咧？佢話係啊，有啲熟客同佢講咧，佢個電話唔好啊，即係頭暈身興發燒感冒就會揾佢咯。開刀嗰啲咧就驚佢係醫療失誤啊，或者手術失敗啊，所以咧唔會揾佢。咁啊係有啲想笑嘅我，但係呢啲真實例子嚟。亦都有啲客咧，佢做生意都係，佢請嗰個主管啦，或者個經理級咧，咁佢都要問過呢個人嗰個工作能力得唔得？即係依家我見到人哋會睇佢電話號碼多過睇佢個證書，佢個 education background。你係嚟冇運嘅都唔使揾啦，係嘛？咁呢度咧，我想講下啦。紅色桃花嗰度咧，你其實每一樣嘢都有正面同負面嘅。咁正面嘅影響咧，就紅色黑色係比較少啦，多數係負面噶啦。講佢嗰個特性係點咧？桃花嘅有異性緣啦，但係感情不順嘅，通常咧感情受傷。感情受傷就唔單止只係lover 嘅，可能係父母、兄弟姊妹、仔女啊，都會令到佢受傷。咁呢度留意，如果係桃花再加多變咧，就唔止受傷，直情會分離嘅。所以有好多時咧，如果佢個電話號碼有桃花再加多變，而佢年紀大，我都會問佢會唔會係離咗婚咧？咁如果肯定啲咧，睇個身份證號碼又有桃花加多變，咁都好大機會離婚。就算唔離咧，都同隨異夢，個感情唔存在嘅。大家留意下，睇下你嘅手提電話號碼咧，有冇啲桃花加多變嘅數字咯。譬如咧，有咩桃花嘅數字咧？16啊、61啊、47啊、74、38、83同埋2992啦。譬如你有16係唔好嘅數字，前面有個8，即係816，咁咪多變加桃花咯。多數會離婚，唔離感情都唔會好嘅。有冇朋友咧？你個電話有816或者618，除非你話弱少少嘅啲429比較弱嘅，咁啊可能佢唔會離婚嘅，但係感情都係唔好啦，兩個都係嗌交啊，但係又冇分離咁樣咯。喺呢度咧，想提一提咧，因為呢一個學問咧都已經超過20年啦，有好多人咧就唔用咗呢個最強最弱去分析啊，即係呢個最強最弱咧要夾埋個本命去睇嘅，就千祈唔好以為咦我揾多啲最強嘅數字，譬如財運多啲1331，我咪多啲財啦，其實唔係嘅。如果你個本命係唔需要咁強咧，你揾咁強啊，反為會破財嘅。至於你點樣先至係需要強啲或者弱啲咧，咁呢方面就時間問題。之後有緣再講，或者嚟上堂咧可以深入啲，大家一齊研究咯。正話就好簡單，就講咗感情同埋多變加埋一齊會點樣啦。咁呢個事業嘅樽頸咧，就係通常係同將領有關嘅。如果將領多嘅人咧，就比較辛苦辛勞命。如果將領再加多變咧，咁好多時得個造字啊，同埋投資失利，即係投資幾多都可能冇得剩咯。咁呢個財運破損咧，通常都係黑色嘅數字啦，1881啊、244、2啊、3663啊、9779，通常呢啲會破財。可能佢曾經都有錢過嘅，因為有黑色數字呢啲咧，我正話咪講過咧，財同埋變化咧係同一類型嘅。一個係 negative 嘅方式走啊，呢個係 positive 咯。好似貴人同桃花都係同一類型嘅，成功同埋將領同一類型嘅。所以咧，如果講到正話財嗰方面，好多變化嘅人可能好多時都好有財嘅喎。唔好以為咦咁多黑色冇財，唔係嘅。但係啲財咧守唔住，即係會有一招係可能生意失利，或者投資失利，或者俾人呃咗，係突然間冇晒，即係曾經幾有都好，都變咗冇咯。咁家庭糾紛就通常同突發或者桃花有關，突發加桃花或者係突發加將領就會係家庭糾紛噶啦。舉例譬如好似489，48係將領，跟住89係突發，489將領加突發，同屋企多嘈交冇計傾，明明想好好地都傾唔到，好好地咁傾落去，後尾都會反面收場，或者即係不歡而散啦。將領加突發都破財嘅，咁桃花加突發咧就係家累破財。咩叫家累破財咧？就譬如你係揾到錢，但係你覺得揾翻嚟唔夠支出啊。譬如突然間個仔讀書啦，突然間外國讀書啦，或者係家庭突然間有個人要使費啊，要施手術啦，等於要破財，你唔俾又唔得咁樣啦。將領加突發通常係投資失利破財。譬如你有單生意要做，點知投資失利蝕晒，
或者係有個 investment 細細地玩冇問題，一大玩就冇咗啦。健康咧就係突發加變化，逢親變化都 unexpected 啦，控制唔到啊。咁突發咧就同開刀啊意外有關啦，咁都係健康，因為突發性嘅，譬如心臟病啦、cancer 之類嗰啲啦。咁啊，仲有一樣咧就0同5嘅復位咧，就係啲孖嘅數字啦，或者係一啲黐住0、黐住5嘅數字啦。譬如嗰個5就會黐咗前面嗰個數字嘅，譬如15就變咗11咯，或者10又變咗11咯。阿 Sarah 問咧，我個身份證號碼有突發加桃花本命，咁啊依家行緊471，咁電話號碼尾數係298喎。係啦，咁點算啊？咁即係桃花加突發啦。咁桃花加突發咧，即係內心脆弱啦，唔開心多噶，多負面多嘅。咁如果佢喺正呢個年紀咧，佢依家啱啱係喺30至35歲咧，就個身份證號碼有471啦，加埋佢嘅電話號碼依家有298咧，咁就爆發出嚟個機會比較多咯。係咩咧？咁啊，可能係感情方面拗撬啦，或者會完結啦，或者係心臟病、心血管方面嘅唔舒服咯，兩個都有可能，都係同個心嘅影響。你感情都係個心唔開心啊，咁健康嗰度都係同個心有關嘅。咁一般嚟講，如果年紀大咗，譬如佢50歲後咧，我會覺得嗰個心有問題多嘅。咁如果後生嗰陣時咧，如果佢依家健康又冇呢個問題嘅，就應該段感情要小心啦，好大機會會分開啦。咁要破解咧，咁首先一定要佢個本命嗰個有個桃花同埋一個突發嘅數字啦。首先要化解咗佢。咁如果化解呢個471咧，貴成財嘅數字咯，係一定要順住次序貴先，跟住成，跟住財啦，貴成或者財貴成都唔得嘅，一定要係貴成財就可以破解到啦。咁貴成財裏邊都有好多數字啱佢嘅，譬如係1431呢類 OK。至於邊啲數字會配合佢多啲咧？呢個要配合本命咯，唔同嘅本命有啲數字可能啱佢多啲。咁我哋有緣再詳解。其實咧，坊間好多人話1991咧就唔適合女性用，佢本身唔係因為1991係唔適合女性，而係睇下嗰個女性佢會唔會太強。就唔需要1991啫，但係因為咧未來去到2043年咧，中女啊30至60歲咧都係比較強勢當道，所以如果佢係有一個財團或者佢已經下邊有一班人一天人俾佢管緊嘅話咧，我覺得絕對女性都需要1991。